咁其實我哋首先咧，演員就會將自己本身嘅真頭髮束起啦。咁我哋會戴一個黑嘅絲襪帽，係啦，或者係一個髮網咁樣將我哋本身嘅頭髮修理好之後咧，咁我哋就會落戚眉帶。咁戚眉帶之後咧，我哋就會落即花旦啦。咁我哋就可能會用膠紙去吊眉，咁亦都會有人咧喺呢個勒頭帶嘅時候就已經將雙眉咧戚起嘅啦。咁之後咧就係落我哋嘅濕粉底啦，咁我哋嘅粉底都係偏白或者偏肉色啲嘅，係啦。咁其實我哋粵劇嘅化妝或者戲曲嘅化妝咧，主要都係紅、黑、白呢三隻色嘅顏彩基調啦。咁之後落咗呢個白色嘅濕粉底之後咧，我哋會用撲將佢撲得均勻啲。咁均勻之後咧，我哋就落濕胭脂啦。咁其實喺我哋學化妝嘅過程當中啦，其中一個最難嘅就係點樣將啲濕胭脂可以得漸變嗰個深淺漸變可以勻循啲咧咁樣。咁其實呢個都需要時間嘅歷練嘅，係啦。咁之後將你嘅胭脂咧可以勻循啲咁樣去變成漸變嘅三層色之後咧，咁我哋就會落一個乾嘅碎粉啦，咁係一個定妝嘅作用嚟嘅。係啦，咁之後其實呢一個定妝咧，係唔單止可以防止你出油啦，咁同時間亦都係方便你之後去畫眉、畫眼嘅步驟。係啦，咁樣定咗妝之後咧，我哋就會落一層乾胭脂。咁其實佢原理都係一個漸變嘅效果啦，所以喺眼角嗰方面咧就會紅啲，跟住呢度咧就會比較粉紅啲啦，跟住呢度係最淡嘅。係啦，咁就一個3層嘅漸變。咁做完呢一個漸變之後咧，咁我哋就會畫眉，我自己會畫眉先啦，或者有人會畫眼，咁其實都好因人而異嘅。其實個步驟就係啦，咁我就會用黑色嘅眼線筆去畫眉。咁其實畫眉啦，開頭我哋學嘅時候咧，都會講花旦同埋小生都有些微嘅分別嘅。咁其實花旦都係會講可能係眉頭會粗啲，眉尾會幼啲，係啦，細緻少少嘅。咁可能小生咧，佢因為想剛陽啲啊嘛，咁所以佢整體嗰個線條都會比較粗啲啊，咁樣令到佢比較即係有精神啲啊啦。小生嘅話，咁之後咧就係畫眼啦。咁其實我哋花旦啦，去畫眼妝咧，其實都係想講求一個鳳眼，其實都係模仿翻古代啲仕女圖嘅時候，佢哋嗰啲眼咧都好似鳳眼咁，所以我哋都會將我哋本身嗰隻眼型嘅眼頭啦，同埋眼尾咧都會拖長，係啦，拖長同埋會拖尖佢嘅，咁就會形成一種好似鳳嘅眼。咁跟住之後咧，就係呢一個畫唇啦。咁畫唇就好似我哋平時時裝咁樣啦，只不過我哋多數一定會用大紅色。咁因為咧大紅色睇起上嚟咧會好精神啦。如果唔夠紅色嘅話咧，有時就會好似一個病態咁。咁所以其實我哋演出呢啲病態嘅婦人嘅時候，我哋都會將我哋本身自己唇嘅顏色咧印淡佢，或者喺上面得一層白色嘅定妝粉啦，咁令到佢淡色啲咧，喺舞台上嘅效果咧就會覺得呢個女仔知道喺個妝容上面知道佢係一個病咗嘅女士嚟嘅。係啦，咁其實整體大概咧嗰個妝容係差唔多，花旦同小生我哋都會講係一個靚嘅妝容。咁之後就係花旦就會落片子啦。咁我哋片子咧就有9隻片子，加埋嗰2條滴水，總共係有9隻嘅。係啦，我哋首先會落中間呢一個片子啦，咁之後就會開始落側邊嘅，係啦。跟住之後呢個就係滴水啦。滴水其實個作用就係去修飾面型。咁就可能你係方啲嘅，咁我哋可以方啲嘅、圓啲嘅，或者你本身係瓜子啲嘅，咁你可以透過呢個滴水咧去修飾到你自己嘅面型，出到台係最靚嘅效果。咁跟住之後咧就會戴好片子之後啦，我哋就會攞一個絲襪帽將佢包好，咁就係防止片子去走位啊。咁所以又係一個定妝嘅作用嚟嘅。咁之後就會落假髮啦。咁我哋其實講起假髮咧，我哋粵劇嘅花旦咧，會相對地分得比較仔細啲嘅。咁譬如好似我而家頭上嘅呢一把咧，就係散髮啦。呢個係頗為長啲嘅散髮啦。其實喺我哋粵劇嘅舞台上面咧，多數我哋都會做鬼混嘅時候，或者係女囚犯嘅時候咧，我哋都會戴上呢一個比較長啲嘅散髮。咁之後咧，會有啲散髮係去到腰間嘅。咁有時咧，呢啲就係比較年紀比較細啲嘅小女孩啊，或者係丫鬟嘅時候，我哋就會佩戴呢啲散髮。
咁之後可能會係仲有正邊啦，正邊多數都係我哋粵劇裏面一啲未出嫁嘅少女或者小姐姑娘咧都會戴正邊嘅。咁我哋正邊後面咧就會加一條頸尾音，咁就係希望可以填補翻一啲空隙位啊，喺視覺上會更加雅觀。咁之後咧化好妝啦，戴好頭啦，跟住之後咧就要戴頭飾啦。咁其實咩叫頭飾咧？就係我頭上面呢啲咁閃靈靈嘅裝飾啦。咁點解會錫咧？因為其實好多時候我哋都用啲可能係一啲水晶啊，或者係一啲閃石啊去裝飾，咁令到我哋喺台上面嘅時候咧更加閃閃生光咧，就非常之搶眼嘅啦。我哋好多頭飾啦，除咗係呢個前裝之外啦，我哋嘅鳳冠啦，我哋嘅大頭石啦，好多嘅時候咧都係會用到呢啲咁閃靈靈嘅水晶同埋呢啲閃石去裝飾嘅。咁到之後啦，其實粵劇咧花旦做一個好特別嘅裝扮咧嘅規矩就係左姣右俏。咁其實呢句説話係點解咧？就係左邊戴石，右邊戴花，係啦，花旦花旦。咁所以其實我哋以前啲前輩成日都講，你啲花旦嚟嘅就一定要有花，一定要頭上面要戴花。咁我哋左邊咧就會用呢啲頭飾咁樣啦，另外我哋呢啲右邊咧就會戴花，所以就叫左姣右俏啦，就係咁嘅意思啦。花旦就係咁啊。大致上咧，我哋頭飾嘅穿戴咧都差唔多噶啦。係啦，咁今日其實我呢一個裝束咧，就係《牡丹亭驚夢之幽媾》裏面杜麗娘嘅一個造型嚟嘅。咁其實我呢個造型咧係一個鬼魂嘅造型。咁點樣去睇我係一個鬼魂嘅造型咧？咁就係我有個好長好長嘅散髮啦。咁多數即係我頭先講咗啦，鬼魂嘅時候咧，我哋就會有一把比較長啲嘅散髮。咁多數咧可能都會過我哋嘅臀部。咁我哋嘅時候咧就有一個非常之長嘅散髮啦。咁同埋咧，我頭上面咧，我戴咗錢莊石啦，我有7粒嘅片子石啦，另外我就會有啲梅花石啦，跟住有頭石啦，另外就會有個正髻啦，正髻係可以將我個即係整個人個造型可以立體啲，更加高啲咁樣，可以令到佢望落去更加精神啦，同時間亦都可以有多啲空間去裝飾。咁另外就有個頭巾啦，呢個頭巾咧其實都係我哋粵劇咧一個比較特別啲嘅造型，因為我哋做鬼魂嘅時候咧，好多時候我哋都會喺頭上面咧戴一個頭巾去區分我哋鬼魂嘅一個角色嚟嘅。咁我身上啦，大家可以見到，其實呢係降紗。喺唱詞裏面咧都有一句説話就係話興隆降紗。咁其實咧降紗咧係紅色嘅，係啦，咁所以或者係粉紅色。咁所以我哋造型嘅時候，好多時候都會選用翻喺曲前有出現過或者相關嘅顏色嘅可能係衣物啊，或者係服飾啊，或者係一啲裝飾啊，我哋都會要根據翻曲詞裡面所提供佢哋所塑造嘅嗰個角色係着啲乜嘢啊，戴啲乜嘢啊，咁而去選擇我哋嘅戲服嘅。咁另外啦，我整套啦，我有個比較好似紗裙啲嘅裙啦，其實咧亦都係一個比較特別嘅設計啦。咁呢個紗裙咧係比較蓬鬆啲嘅，咁所以望落去咧會有比較飄逸啲啦。咁同埋其實依然咧降紗都係會有一種俾人感覺到有飄逸嘅感覺。係啦，當我去轉身嘅時候，可能會有啲好似飄飄然嘅感覺。咁所以咧好多時候我哋嘅服飾咧都會希望可以能夠讓到觀眾更加明白我哋嘅角色係啲乜嘢嘅身份。係啦。《牡丹亭驚夢之幽媾》咧，呢一個就講述杜麗娘喺夢會柳夢梅之後咧，其實佢因為太思念呢個男士咧，咁所以就死咗啦。所以咧，佢就有個落花驚閃而亡嘅一句説話。咁所以佢嘅鬼魂咧一路守候住佢自己本身嘅居住地啦。咁但係其實呢個居住地3年之後咧，已經成為咗一個庵堂啦。咁跟住好天緣巧合之下咧，咁柳夢梅佢本人咧就喺3年之後嚟到呢個庵堂嗰度，係諗住借宿一宵，咁就可以繼續上京赴考嘅。咁之後咧，杜麗娘嘅鬼魂咧就喺當晚佢入宿嘅嗰一日咧，佢就現身啦。咁所以喺夜晚嘅時候咧，佢就嚟揾呢一個柳夢梅。